暫時睇上去多人嘅嚇，老老實實啦。至少比我上一次見到嘅係要多人嘅。嗱，咁時至今日咧，咩情咩疫啊咩啊都過鬼晒啦嚇。咁咧公園仔咧就還翻俾市民啊喺度打下波啊，啲小朋友出嚟曬太陽啊，老人家過嚟打下躉啊，幾好啊！喺樹底坐。之後呢度咧仲有慈菇賣啊，4蚊斤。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慈菇咧？炆燒肉好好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潘陸路。咁咧今集影片咧亦都係因應幾位觀眾嘅要求，咁過嚟揾佢曾經居住過嘅地方，都真係好耐未揾過啦嚇。不過話説咧而家播放緊應該係啱我江南西拍攝，幫觀眾揾我地方，當時係失敗咗，真係好遺憾啊！咁今日我就過到嚟呢邊附近地方已經揾好啦，出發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去嘅第一個地方啊，就係惠福西路白眉街。咁咧喺前邊往左轉就得㗎啦。咁啱我哋又經過醫院門口喎，又睇下門口多唔多人啦。嗱，即係好老實講啊，我自己好翻就冇乜所謂啦嚇。醫院門口咧真多人喎嚇，啱先塞晒車咁樣嘅喎。記得咧喺海珠區封控期間啊，咁我曾經嚟過呢度一次嘅。當時門口人唔算太多因為大家都係謹慎，同埋咧當時我仲記得係需要24小時核酸陰性報告先至可以入得到去嘅。咁時至今日咧就大病細病都要過嚟睇睇佢先得啦嚇。始終咧喺熱社區嚟講，呢個都算係一間比較大型嘅醫院。暫時睇上去多人嘅嚇，老老實實啦。至少比我上一次見到嘅係要多人嘅。至於你話同新冠病毒有冇關係咧？又冇，就呃你嘅啫嚇。老人家剩嗰啲咁都係肯定係要 keep 住檢查自己嘅身體，唔好有事先至嚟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咧至少正常就係咁就可以入得到去嘅啦。至於呢邊咧，亦都係一啲救護車啦比我想象中多，因為我之前咧曾經去過海珠區中醫院啦都係感覺上冇咁多人嘅。據說咧而家醫院裏邊醫生壓力最大我都聽到好多古仔，不過我自己睇唔到就冇必要講啦。不過其實咧，如果有常識估，你都估到㗎啦。第一佢哋可能係第一批中招嘅人，咁然之後咧去睇病嘅人又多喎。咁真係陰公真係嗌晒救命啊！呢啲我諗唔使入去都估得到㗎啦。希望快啲捱過呢一關。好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快啲去揾翻觀眾要揾嘅地方先。而家呢個鐘數咧係10點18分。咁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大德路。左邊咧就係賣一啲工具零配件嘅批發嘅鋪頭啦。真係好多都未開門喎。可能我估因為咧始終佢哋勞動密集型要有人搬貨啊嘛，可能嗰啲工人已經回咗佢哋嘅老家啦呢個就不得而知。不過當然都仲有好多係開住門嘅因為可能啲老細都係本地人嚟嘅，咁佢咪自己做得翻咯，係嘛？咁我哋喺麻巷街呢度行入去直行轉右就係白眉街。我之前曾經都嚟過拍攝過好幾次㗎啦。我亦都講過，我細個喺呢度附近讀幼兒園嘅。不過諗唔到咧，因為往時咧我嚟呢度拍攝通常都係晏晝傍晚嘅，好少呢個鐘數嚟。幾熱鬧喎嗱！呢度市場應該唔係好大，但係咧有你喺呢度喺度猛咁劏緊魚啦，呢邊就賣菜啦，西洋菜好似2蚊咁平嘅然之後呢度咧仲有慈菇賣4蚊斤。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慈菇咧？炆燒肉好好食嘅。市場呢部分咧，其實就真係唔係好大，不過亦都係我比較喜歡嗰種咧呢啲擺喺路邊嘅。啱先行過見到賣魚賣菜啦，呢度咧就賣雞嘅，乾雞、雪藏雞都有。呢邊咧就賣啲雜貨啦，OK 熱鬧喎又有五金鋪啦又有呢啲賣下豉油㗎啦，嚴重勁啲咁就夾住嚟賣真係交關
嗱，我冇辦法證實以前呢度咧係咪都係賣菜咁多人賣菜嘅啦。不過呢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嘅就係市場咧係好多人中招嘅啊！我老婆去過市場啦，好多人咳嘅啊，所以咧可能有好多街坊市民啊都會喺呢度買下餸咁樣，費事共入去嗰啲人多嘅地方。附近有咩大市場應該係米士路市場吧。亦都講過啊，佢要揾呢個地方咧係白泥街呢度唯一嘅紅洋樓。咁紅洋樓我估應該係紅色磚嘅洋樓吧。雖說就細個喺呢度附近大啊，裏邊真係行得少啊，都冇乜印象啊。就算啊唔係呢種民國風嘅洋樓，就算係呢種啊呢啲好明顯係建國之後起嘅咧，都好有特色喎。影相啲俾大家睇下先，可以肯定嘅係咧，佢已經將個外牆重新翻新過，不過佔地面積係好大嘅，而且咧好幾好啊，仲可以保留到個外牆係紅色㗎嘛，係嘛？但比較遺憾嘅咧，裏邊係有人租嘅，不過咧應該係嚟做咗一個貨倉啦，係啊，已經係一個貨倉嚟嘅。好，咁啊話咁快應該可以滿足到呢一位觀眾要求啦。咁又有另外一位觀眾咧，就話想去惠福西路睇睇，但係佢啲要求咧就比較特別。去惠福西路睇冇問題，但係後邊嗰啲咧，我諗我幫唔到佢手啦。嗱，呢位觀眾要求揾嘅咧係惠福西路153號，咁啊好簡單，就白眉街一行出嚟就已經係惠福西路噶啦。咁153號應該唔係好難揾嘅。而且咧，觀眾要求仲話可唔可以講下附近嘅古蹟？其實咧，通常我頻道都係咁嘅，我就唔會好深入咁去講一個事情。通常都係會嚟到呢度，譬如我講下紫航路係點嚟啊，米士路係點嚟。其實呢啲事情咧，我一早已經做過，我總唔可能每一集經過我又講一次，經過我講一次咁啊，好悶噶嘛，係嘛？嗱，咁至於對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五仙觀啦。咁而家應該已經係可以開放翻噶啦，因為之前疫情咧就有一段時間係攞咗嚟做驗核酸嘅地方嚟嘅。我哋過去睇睇先。嗱，咁時至今日咧，咩情咩疫啊咩啊都過鬼晒啦嚇。咁咧公園仔咧就還翻俾市民啊喺度打下波啊，啲小朋友出嚟曬太陽啊，老人家過嚟打下躉啊，幾好啊，喺樹底坐下咁。不過好老實講啊，呢度五羊仙跡好似仲裝修維護中啊嚇。嗱，好似呢度咁啊，亦都喺度搞緊呢啲工程。據說喺呢度係可以入去嘅，不過咧咁多老廣州面前，我冇必要喺度賣弄自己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揸住個百度讀完一輪讀10分鐘，大家覺得好悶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可以入得到去嘅嚇。不過咧，福州一部嘅閉館咁啱，今日就係星期一啦。好，咁我言歸正傳，我哋就揾翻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，153號，我記得嘅。咁應該往前行少少就會到噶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。而家我已經去到194號，應該不遠噶啦。同啱先我經過大新路、大德路一樣啊嚇。呢度咧都係好多嗰啲電子零件批發嘅鋪頭嘅。再嚟仲有嗱呢一間好嘢嚟嘅。以前我仲喺國企做緊嘅時候咧，我啲師姐有帶過我嚟呢度食過嘅同樂居啊，唔知幾時有機會可以同我老婆過嚟試試佢咧。呢度咧就已經係150號啦。咁樣觀眾要揾嘅地方咧153號，即係就喺呢個鐵閘入去啦。咁應該以前係冇鐵閘嘅，唔似係啱啱我哋去揾嗰種舊屋啊嘅60、70年歷史嘅呢種，應該係比較新淨少少嘅，即係大概可能70、80年代屋啊。但係咧，我只能喺呢條罅度行埋去啦。
153號，因為隔離咧呢度賣電子零件已經151㗎啦嘛。咁153號咧就喺呢度入去。咁隔離以前咧係個便利店嚟，不過已經冇咗啦嚇。我睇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裏邊間屋都唔算話好新淨嗰種嘅石米外牆，只可惜我只能嚟到呢一度啦。呢邊仲巴閉添，就係啱啱我哋經過嘅醫院門口啦。咁喺路城區嚟講咧，我覺得住喺呢度都算得上方便㗎啦。附近有地鐵站啦，又有市場啦嚇，又有大型嘅購物嘅地方啊，北京路啦，幾好唔錯。同埋唔知大家發唔發現一個事情係咁㗎？廣州騎樓好多啊嚇，其實咧一啲唔係好想講嘅原因啦。其實喺起義路咧係冇騎樓㗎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？係近翻教育路會有少少啦，但係除此之外咧，一路要過到嚟惠福西路呢度先見翻有啲騎樓咯，不過都唔係好多。取而代之咧，大多數都係好似對面咧呢種有少少民國風咁嘅建築物嘅，咁唔多，但係就喺越秀區嚟講咧，算得上比較多。咁但係呢度附近咧醫院就多啦嚇，啱先我又經過一個啦，然之後斜對面有一個，仲有呢一間屋咧都係好有特色嘅，係咪？嗱，又正如我啱先所講咧，民國風呢啲建築物特別多，但係騎樓就唔多嘅。呢個咧又係其中一個代表者啦嚇，好似呢個仲要係歷史建築物嚟啊，同埋呢睇下啲樹木啊，係咪好有歷史啊嚇？全部掛晒標籤，有記錄嘅。好，咁我憑住自己嘅記憶，希望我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啦嚇。輕輕喺附近睇過啲古蹟啊。接落嚟呢個環節，我會翻去西門口地鐵站附近嘅惠吉東路嗰邊啊，亦都係另外一位觀眾要求拍攝佢曾經住過嘅。穿過咗海珠中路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嚟到惠吉東啊。其實惠吉東同惠吉西就好近嘅啫。觀眾要求揾嘅咧係惠吉東26號。個觀眾仲講佢係叫惠吉東街。通常我咧就會叫惠吉東嘅，其實咧呢度已經改咗名啦，叫惠吉東路啊。不過其實老廣州都知道係咩意思嘅。咁26號應該就喺前邊比較接近廣場仔嗰度嘅啫。咁喺呢度一路咧仲可以穿翻出去六榕寺嗰個方向啦嚇，百靈路附近嘅。咁我無論拍片也好啦，直播也好啦，都同大家入過嚟呢度嘅。咁呢度咧時至今日多咗好多呢啲咖啡店小鋪頭就係貨飲食嘅。咁係比以前要舒服咗好多嘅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咁外牆整得好靚嘅嚇。咁同樣咧，佢哋亦都係會有居民喺度住嘅。我仲記得咧，之前曾經同個老婆入過嚟呢度拍攝嘅。當時我見到隻貓添，好搞笑，唔知今日會唔會撞翻咧？嗱，時至今日咧，惠吉東惠吉西呢度咧整靚咗啦，所以好多小朋友喺度曬太陽玩下咁咯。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嗱，嗰啲樹整到幾靚，係咪？上面亦都有掛燈籠。當然啦，呢個鐘數未到夜晚黑就肯定唔會開燈嘅。再睇下樓上樓上係咪有人住3層樓高喎？而且咧喺度見到隔離我講隔離呢度啫嚇。樓上咧整咗個露天嘅陽台，幾靚喎嚇。咁以前仲係我個朋友喺度住咧，有時候我經常會喺中午嘅時候過嚟佢嘅溫書嚇。咁溫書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打翻2圈嘅，真係搞笑。咁當時我記得咧，裏邊仲係磚木結構嘅，上樓咧係有角嗰啲聲，都幾陽光都唔算太足嘅。
惠吉東我哋又睇完啦，原來咧仲有一位觀眾啊提出咗要求，亦都係好近嘅啫。咁喺中山六路143號喺前邊轉又係㗎啦。咁佢亦都講過啊，細個嘅時候咧同佢爺爺啊嚇喺嗰度食雲吞麵。咁當然我冇辦法證實係咪我所知道嗰間雲吞麵鋪。不過既然係咁，我哋都過去睇睇咧，確實係有一間雲吞麵鋪做咗好多年㗎啦。我亦都想去食好耐，只不過今日食得有啲飽咁啊，所以留翻下次咧，同個老婆過嚟試。因為咧嗰間鋪頭佢係冇冷氣嘅，幾熱嘅。夏天嘅時候，每一次行過都唔敢去食嘅。到而家天氣涼咗，梗係夠膽啦。嗱，觀眾講嘅咧係143號，呢度咧已經係95號噶啦，就喺前面不遠嘅啫。我所講嗰個雲吞麵鋪咧，就當然唔係呢間啦，係前邊嘅。前邊有兩間嘅，一間叫做應該叫明興吧，另外一間我真係唔記得咩名啦嚇。係有個姨喺門口淥麵，同埋有個姨喺門口包雲吞嘅，好有歷史嘅，一睇就知噶啦。咁然之後應該我估比較接近惠愛嗰度吧嚇。去到我又再講下啦，又講翻以前早個月啦嚇，疫情防控封水馬嗰陣咧，呢度全部都係水馬。我當時真係唔敢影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我見到嘅咧係有啲商戶咧，佢做生意，大佬交租啊嘛，啲水馬攔住嘅時候咧，咁就有啲商戶真係實在冇辦法啦。咁咧佢就靜雞雞打開咗個口，然之後咧就喺嗰度賣褲賣襪啊！喂，我真係好怕影咗之後咧，會影響到人哋，到時城管捉鬼佢咁嘅寫。雖然呢個可能性唔係好高嚇，不過時至今日咧，即係起碼都變翻熱鬧啲啦嚇。惠愛雞啊咁啊，惠愛雞隔離咧已經137啦，咁143應該就喺前少少嘅啫。呢度141。嗱呢度就143號，係一個鐵門嚟嘅。咁隔離呢度已經變咗點字鋪頭啊。呢邊咧就賣衫嘅。前邊睇下觀眾所講嗰間雲吞麵鋪會唔會係前邊嗰間好近嘅？就係前邊嗰度啦嚇，有個伯企住嗰度咧，係呢個啦，叫惠西小食店啊。啲老字號通常我都唔記得人哋啲名嘅。我記得以前呢度仲有間叫地茂館嘅，咁但係應該唔係地茂館啊。阿姨仲喺塊牌度上邊寫住有咩食啊？呢啲真係要嚟一次啊！喺附近有幾間好似啲咁嘅老字號嘅，又以佢作為一個表姐啦嚇，裏邊嗰啲長村咧全部都係瓷片啦，呢啲好有歷史啊嚇！唔知幾時有機會可以同我老婆過嚟試下，睇下仲收現金，仲有個算盤啊！咁至於呢邊咧就係淥麵嘅地方啦，都有幾個阿姨喺度淥麵嘅喎。老字號真係值得嚟一次。有好多觀眾咧成日問我你翻到嚟廣州究竟有咩好地方去？我認為呢一間咧係我未食過裏邊其中一間必須要嚟嘅。至於你話係咪好食到想喊咧？唔係，但係情懷滿分。喺門口咧就可以聞到嗰種熱力咧，同埋嗰啲韭黃撈埋一齊嗰種香味。就係呢種味道嘅，一定要嚟試試佢。咁至於我啱先所講嗰個明興咧，就係前邊呢一間，呢間都唔嘢少嘅。不過即係你話同啱先嗰間比肯定係後生啲啊，但係都唔嘢少。潮州魚蛋粉食下明興都係唔錯。我記得以前喺大三元隔離有一間，我唔知係咪同一個老細啦嚇。嗱，中山路特別多舊嘢賣啊，連呢啲音箱殼都有得賣啦。咁你中意自己慢慢砌，買個殼翻去。自己裝個喇叭咁咪又有得聽又有得玩啦！呢啲山珍海味啦、乾貨啦，好多有得選擇㗎。再嚟仲有呢個先勁啊，磨粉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嚟到對面馬路啦嚇。143號就係呢個位置。咁觀眾講過佢曾經住喺3樓，原來就咁近惠愛雞嚟啦，隔離就係惠愛雞啦。而家睇上去好似仲有人住嘅喎嚇。外牆係近10年8年重新整過嘅啫，我都記得㗎啦。以前啲窗唔係咁樣嘅，個外牆係石米，應該都係重新翻新過嘅。以前都唔係咁樣嘅嚇。
3層樓高，樓上冇加裝天棚，我見到有冷氣機嘅，咁啊有人住，同埋咧唔知大家仲睇唔睇到啊？有嗰啲射燈喺度，到夜晚黑咧，佢哋會射燈上去咧，都 OK 靚㗎嚇。咁而時至今日咧，就都仲係居民樓啦，下邊咧就變咗地鋪啦。咁啊，至少樓上冇租出去俾人做倉庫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觀眾想有你要去嘅地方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安排嘅。不過呢，我而家手頭上都仲有好多積壓住嘅觀眾嘅要求係未完成嘅，我會盡快完成佢。甚至乎翻呢度附近呢，仲有幾個地方我都未去嘅。咁留翻下次啦，好冇？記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